即係多樣化，咁當然咧就嚟到東北咧就好多變化，即係好似我今次嘅行程。咁哈爾濱其實你話除咗阿布力，我就睇唔到其他啲。我之前畫咗個咩廣電嗰啲咧，麻麻啫，我淨係畫個阿布力夠啦，大家。咁但係今次嚟到呢度，大家睇我行程咧，你基本你可以起碼畫2個滑雪場。所以如果香港人你嗰度嚟咧，你係起碼畫2個滑雪場，你可以睇點嘅選擇。OK，嗱，我由萬達 OK，即係呢個長白山。滑到嚟呢個松花湖啦、北大湖啦，係咯嚇。咁呢3個場咧，其實你好第一你好，如果夠時間，你好似我咁，你滑晒3個場。但我覺得你起碼都滑2個場，就北大湖同埋松山湖。呢個係我個人建議，你一個場大概滑2日到3日到，咁1個星期到嚇，連埋食嘢連埋玩，係 perfect 嘅組合嚟嘅嚇。咁你即係就唔同嘅玩法啦。OK，好嘛？好咁講因為雪道嘅嘢咧，其實好唔好玩咧？我哋滑雪咧就好講落唔落雪嘅，即係落雪就其實咩賽道咧都係好玩嘅。如果大家有滑開始知啊，即係因為你落咗雪之後，你啲板食啲啊，跌又冇咁痛啊，又靚啲啊，係嘛，各方面好啲。咁所以咧，我只不過今次我經歷嘅即係呢次嘅時間上經歷到嘅，你話邊啲好玩唔好玩就可能去到你嚟嘅時候，可能你落大雪。之前或者落咗好多雪，或者你嚟嘅時候一直都冇落雪，咁你就唔好話喂博士又話嗰個好玩都唔好玩嘅嗱，呢個係會同嗰個落雪嘅量同埋嗰個厚度咧係成正比嘅嚇。咁呢個講啲公道説話先好嘛。好啦，咁咧就你問我呢個松花湖同埋呢個北大湖咧，如果你講滑雪咧，我都係揀北大湖。OK， 北大湖啲雪道長啲啦，冇咁多人啦。最主要北大湖咧，由我市區呢度揸車過去咧係要個半鐘頭車程。咁而去松花湖咧，好似係40分鐘係嘛？嚇45分鐘。咁呢個來都差半個鐘頭車程到大致上，大家。咁其實來回差個幾鐘㗎啦已經。咁所以如果你決定係住喺北大湖，即係你係 book 到酒店，因為我今次嚟撞啱假期，啲酒店係超過幾千蚊嘛。但如果唔係假期的話，我相信係好平嘅。OK 嚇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就咁 book 酒店，淨係玩一個場的話咧，北大湖咧你揀。我覺得北大湖 OK，因為北大湖嗰個大堂啊、食嘢啊、飲咖啡啊，正，即係香港人中意享受係一流嘅。雪場 OK 嘅，跑道各方面都 OK 嚇。咁因為今次佢唔係開晒啫，咁如果能夠開晒仲多雪道嘅，我覺得北大湖滑雪。啲雪道又夠長，配套又齊全，又靚，我會揀北大湖咯。OK，如果2個揀一個嚇，但係一定講緊係住喺北大湖。但係如果你問我，好似我今次咁住市區咧，如果住市區咧，我同少少話，咁我就揀松花湖。因為點解？你差半個鐘頭車程，其實你塞下車就唔止嘅，咁都差好遠嘅。有時間嗰個時間你可以浸下溫泉都得㗎啦。咁係咯，咁如果住市區我就會揀松花湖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有住酒店，我就揀北大湖。咁咧就相對咧，松花湖咧就冇咁凍喎，我覺得係啊。整體我冇着啲衫，我唔會凍冇，但係我喺北大湖咧係覺得凍啊。北大湖就好似大風啊。大風，咁同埋溫度係凍啲喎，咁呢個係一個分別啦。因為你有時滑雪，一個凍啲，一個冇咁凍，咁你個活動能力都唔同啊嘛，係咪？我北大湖我大概滑3次，係一定要揾一個室內休息一下，要回暖下。但係呢度咧，我今日係講緊由如果我影完相、影完片之後咧，差唔多好似係12點係，我由12點滑到3點，我係冇休息過。我係冇休息過，我係冇入，唔需要入去咩保溫啊，唔使。證明嗰個溫度低，同埋冇乜大風，所以我坐嗰啲吊車咧，坐啲吊車都唔係好凍嚇，同埋嗰啲吊車有個冚，so far so good OK 嘅 OK 嚇。咁而松花湖咧，就我之前拍片有講啦，就松花湖咧就有幾樣嘢，大家咧如果係啲滑雪嘅高手啊，咁可能你有去揀松花湖高手，點解咧？因為嗰度有個好靚好大一個國際級嘅 park。有好勁嘅跳台，我望到嘅冇話跳，好高嘅跳台。如果你係高手你一定過足人，你跳上轉幾圈落翻嚟嗰啲當然落翻嚟要企喺度啊！我啲都係轉幾圈，不過係打喺度啫，所以我唔敢玩。我今日以前我啲 part 我都要上下啲 box 我都要玩啦，咁我淨見到個規模咧，我真係嚇親我，係唔敢玩嘅。咁同埋唔係好多人啊。最通常一 part 如果去日本咧，好多人要排晒隊，日本仔喺度排晒隊，咁咪唔係好多人喎個 part。所以咧，我哋最右邊嗰條吊索咧係最少人嘅，因為全部都高手玩嘅。OK，咁佢嗰度有啲管啦，有啲波手等等嘅嘢，一定係滿足到你。當然咧，跳台都有啲矮嘅跳台，咁但係咧總括嚟講咧，就如果你中意玩 part，即係中意玩即係我叫平花啊，即係玩下啲轉身啊、360啊，即係玩翻下跳啊，你一定係揀松花湖咯。OK，咁同埋佢有野滑啦，有雪道野滑啦，佢有樹林啦嚇，呢個都係高手係中意，所以高手中意呢度。而且高手嗰條 link 咧唔係好多人排隊，今日就算係咁大嘅假期，都唔係咁多人排隊，多數都係呢度學滑雪，因為近市區我覺得。因為如果近市區咧，如果你啲本地人啊或者我諗佢哋同埋小朋友一家大細就會揀近啲，就唔會揀揸車去咁遠嘅地方嚇。咁而北大湖咧就真係長，啲雪道係好長，咁你搭一次吊車你係過足人嘅一路滑滑。咁其實大家有唔同嘅優點，所以都可以回歸頭先我講一樣嘢就係，其實最好就兩個地方都去玩足佢2-3日，試過2個唔同地方。咁就講緊價錢咧，其實大家都差唔多，都係680蚊假期，唔係假期480蚊嚇，其實差唔多。咁睇仲冇咩？好，當然成個格調係唔同咧。成個格調北大湖就係一個而喺嗰個Surface Centre 嗰個售票中心即係滑雪大樓，喺個核心一個好大，好似個大商場，但係冇乜都有咖啡啊、食嘢啊、美食廣場乜都有，睇晒個搞掂晒㗎啦。OK， 好方便嘅。但係松花湖咧就係一條小鎮咁樣啦，有啲似萬達咁樣啦。OK， 小鎮模式，但係佢又冇萬達咁即係質得咁密，佢又鬆散啲，所以如果凍起上嚟有時唔中都未必中意行啦，都未中意行。同埋我見呢度就都靜嘅，夜晚我估都會靜嚇。所以咧就呢個又係唔同嘅分別啦。咁仲有咩分別咧？差唔多啦。咁但係 anyway。
即係我哋香港人咧就好少嚟國內滑雪嘅。咁我上次拍咗哈爾濱，今次都係嚟東北拍咗3個滑雪場。其實因為我嚟之前咧，其實我不斷喺 YouTube 啊好多地方搜呢幾個滑雪場，究竟有咩分別，有咩得揀？但真係太少，所以我今次咧我係拍多啲，攞多啲景，拍多啲，同埋講多啲，俾大家真係有可能嚟滑雪嘅人咧